醫學三字經話：人百病手中風，想避開第一大病可以點做？今集 ChatED 有請 Dr. 崔同我哋講下中風6大先兆，以及教我哋點樣用穴位去減低高發危機。原來經常做運動控制健康，都唔及用藥物調理身體更加有用。Dr. 崔啊，坊間有一個自測中風嘅方法喎，就係我哋舉起一隻拇指啦，然之後另一隻手喺眯埋眼嘅情況底下嘗試捉佢。如果我哋咁樣捉嘅時候失敗，就代表我哋有機會中風，係咪有效呢？呢個方法嗱，其實如果我哋要正式睇下會唔會有中風，或者係咪有中風先兆呢，有幾個重點更加係要留意嘅。第一個，我哋就要測試下睇下自己嘅面部會唔會有麻痹、神經麻痹嘅現象啦，包括一邊面麻咗唔識笑，又或者眼角嘴角嗰啲肌肉冧咗落嚟。第二個重點就測試下我哋啲手嘅握力手嘅能唔能夠舉高啊，仲有就係握手啦，好似同你咁握手，冇力嘅，握唔到手嘅咁一隻握到，一隻握唔到，咁呢啲都係一啲中風嘅先兆。仲有一點就講嘢啦，好難清晰講到成句說話，講嘢唔清楚嘅，咁有時就捋捋脷嘅，中醫叫言展舌強啦。嗱，如果你有上述呢啲咁嘅情況就應該最好盡快求醫，甚至接受下 CT 磁力共振等等，排除中風嘅可能性嘅。講到呢度我就醒起有件事，有一個個案，呢個係我自己嘅親妹妹，好多年前記得有一晚同佢講電話，講下，突然間佢有一句係我聽唔到嘅。我話你頭先講咩啊？自己唔知道嘅喎。咁後來果然冇幾耐佢就真係中咗風。咁呢個係一個真實嘅個案嚟㗎。需要靠身邊人去幫佢留意喎。其實佢仲有其他嘅表徵或者症狀伴隨嘅，咁包括突然間一邊嘅眼或者兩邊嘅眼睇嘢睇得唔清楚，睇到模模糊糊咁樣嘅。突然間覺得頭暈眼花，暈下，好似身體冇咗平衡感。咁仲有一樣，突然間出現好劇烈嘅頭痛，係冇原因，唔知道咩原因，頭痛得好犀利。咁呢啲就要小心，一定要盡快去求醫，了解個問題所在先得啦。Dr. 崔啊，咁中醫有冇提過一啲關於中風嘅先兆呢？有本書叫做《衛生保鑑中醫門》，佢係咁樣講過嘅。凡人初覺大指、次指麻木不仁或不用，3年內有中風之疾也。清朝有個醫家叫李用瑞，佢咁講過嘅。平人手指麻木，不時還原，乃中風先兆。都同手指麻痹有關嘅。仲有一樣嘢啦，如果中年以上40零歲咁時時你會出現頭痛暈肌肉麻痹呢啲可能都係中風先兆。咁頭先聽咗好多中風嘅先兆啦，但我聽過一個名字叫小中風，咁同中風其實係咪一樣嘅呢？其實呢個未係真正嘅中風。所謂小中風一個就係短暫性嘅缺血性嘅發作，咁佢就喺一個短時間就影響腦部嘅功能，但係呢個發作嘅時間好短嘅，講緊1-2分鐘到10零分鐘，多數係啲中年人士發生嘅。估計發生個小中風有1/4嘅人就有機會就變成真正嘅中風嘅。咁有冇邊類人係特別容易中風㗎？其實有中風同嗰個高血壓病係有好密切嘅關係。假如你血壓高，你嘅中風機會又大。咁嗰啲高血壓嘅患者佢哋中風嘅機會係一般血壓正常人嘅2倍幾咁多嘅。仲有數據顯示如果你嘅血壓升高10個 mm 水銀柱高，特別係下壓咁你中風嘅機會可能提升30%嘅。尤其是你長期血壓高，你啲血管已經係硬化咗、窄咗同埋痙攣，再加埋遇到一啲嘅誘發因素，包括情緒嘅變化好嬲又或者天氣變化突然間好凍咁就好容易引發呢個中風嘅問題出現。最主要嘅原因就係呢個寒邪嘅特性，寒主收引。咁假如啲寒邪進入咗我哋身體，入咗我哋嘅血流，會令到我哋嘅氣血凝滯，血管就會痙攣收縮咁而引發腦血管意外嘅中風等等呢啲問題嘅。咁所以我哋睇到數據的確喺天時冷嘅時候冠心病中風呢啲咁嘅數字係會飆升嘅，高啲嘅。講開冬天
天氣寒冷啊嘛，我哋身體生理上咧亦都會有啲變化㗎。譬如話咧，我哋嘅交感神經會比較興奮啲啦，咁呢個咧就令到啲血管會收縮咗啊，個血壓又會提升啦。另外咧，有一啲能夠提高血壓嘅生化物質，譬如兒茶酚胺，佢嘅分泌咧濃度亦會高啲，咁亦都進一步咧令到我哋嘅小血管啊、小動脈咧更加會狹窄嘅，好容易引起咧缺血性嘅問題啦。咁臨床上咧有冇啲中風嘅個案可以分享一下？嗱，有兩個個案我都想介紹一下嘅。第一個咧就係一位男士，50零歲，剛剛咧就退休啦。咁平時咧就好注重身體，特別喺飲食嗰度非常小心，少油、少鹽、少糖嗰類人嘅。不過有一樣嘢咧出問題嘅，就係佢有少少嘅血壓高，不過咧唔肯食藥，覺得靠自己飲食小心、勤做運動，咁應該咧就長命百歲冇事啦。突然間有一日腦幹中風，喺入醫院咧治療咗3幾個月，就已經咧過世啦。咁呢個係一個例子。我哋平時如果真係有高血壓啊，有3個問題咧，係真係要認真處理、認真去對待嘅，就唔可以話靠自己嗰種方法。第二個咧，想介紹一個個案咧，就係我太太嘅個案。喺2018年有一日，突然間佢話俾我聽好唔舒服，下晝3點零鐘就去超市買嘢，買咗嘢咧就暈。到我放工嘅時候，我一睇佢，覺得佢唔妥，佢話俾我聽好攰好攰，嗌佢遞手，佢有一隻遞唔到，同佢握手冇力，睇住佢咧有邊面咧會揼咗落嚟嘅。咁同埋咧同佢講嘢講2、3句，嗌佢講長少少咧，佢都講唔晒嘅呢度咧，所以即時咧就係 call 白車就入院。果然咧佢真係小腦中風，咁即刻要入院啦。醫生話復原過程都可能好漫長嘅，可能要做職業治療啊、物理治療啊、言語治療等等。好奇蹟地咧，第二日去探佢，幾乎好似一個正常人一樣，好似幾乎咧就係復原咗咧，只係等照 MRI 睇一個腦部嘅情況。醫生話佢已經錯過咗嗰黃金3小時，因為3點幾出事，到夜晚8點幾先去到醫院。但係好奇怪地咧，佢竟然滲血好少之下就自己止咗，自己止咗，唔再滲血，所以咧就冇做到一啲好嚴重嘅即係後遺症或者一個損傷。咁我問醫生點解啦？佢話2個原因。第一個原因，個醫生咧喺佢入院嘅時候同我傾咗一輪，我就交代過平時佢嘅生活習慣啦。其中有一樣咧就係佢食中藥，因為佢有糖尿病啦、甲狀腺功能低下啦，咁長期咧我有開中藥咧同佢調理嘅。好可能我哋都認同咧食啲中藥對佢有幫助，有保健咁嘅作用。冇錯，但係佢話呢個原因我哋唔可以寫入個病案嗰度。咁我追問第二個原因啦，係咩咧？就係好彩。咁到而家都好多年啦，咁乜事都冇，佢驗血報告啊各方面咧都比我仲正常，咁所以2個個案咧，我哋睇到個分別，一個咧就係唔信藥物，係一個唔信藥物啦，另一個咧就長期接受藥物嘅調理治療，咁分別就好大啦。後續嘅治療其實都唔需要，佢已經可以做到預防嘅作用添喎，甚至乎係。咁我哋有冇啲穴位咧？其實可以多啲按保健翻，減少中風機會啊！有幾個穴位我哋平時可以多做預防中風嘅。第一個就係太陽穴。太陽穴咧就喺眼角呢度拉出去，大家一轉到有個凹陷位，我哋用中指啦，中指有力啲，咁咧就係按住佢喺原地游按1-2分鐘，一日2、3次，咁咧有醒腦明目。有時你頭暈頭痛啊，撳下啲穴位都有用嘅，提神都可以啊。係啦。第二個穴位咧就係風池穴，即係喺我哋耳仔一路推埋呢度有2條大筋腱，大筋腱入邊咧有個凹陷位喺啲髮際邊，呢度就係啦。我哋做嘅方法咧可以咁樣，又係用拇指大力啲，原位按佢1-2分鐘，每日2、3次咁樣做都得。呢個就係風池穴，亦都係咧有醒腦明目預防中風嘅作用。第3個穴位咧係一個強壯穴位。我哋咧就叫做咧氣海穴，呢個喺我哋嘅正中線肚臍對落1寸半嘅地方，我哋可以咧又係用個拇指撳住呢個位置由按撳到佢酸酸脹脹又得，又或者咧用我哋手嘅魚際喺入邊咧打圈搓到嘅發興，一日2、3次。咁最後一個穴位咧就叫做膕腧穴，
角酸有角嘅呢個角。啊，咁呢個喺我哋耳尖對埋嗰啲頭髮啊，呢度角穿穴。嗯，咁我哋咧就可以用我哋嘅拇指啦，咁啊，又係原地游按佢1-2分鐘又得，又或者咧，我哋由前向後推用力推佢可以舒緩咧，因為血壓高啊，令到我哋頸梗梗啊、頭脹脹，有預防中風嘅作用嘅。咁如果屋企人有中風，我幫佢按呢啲穴位，有冇辦法都有用，都有用㗎，都有用。咁我知道咧，Doctor Choi你本身都有本書係有講中風㗎喎，係咪冇錯啊，係啊。咁咧呢本啦，踢走都市病入邊呢本書咧就講咗人百病手中風，有篇就係講呢啲問題嘅。咁如果觀眾咧有興趣了解更加多啦，都可以睇 Doctor Choi嘅呢一本書嘅。咁大家如果中意呢段影片咧，記得讚好，有任何問題咧都可以歡迎喺下邊留言俾我哋，記得分享俾你嘅朋友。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拜拜。拜拜。